好 ，hello 各位，今日咧就想同大家用 After Effects 咧做一個簡單嘅 opener 啊，咁做完個樣咧係點樣嘅咧？就是這樣，我哋一齊 play 俾大家望下先。咁樣就係有幾個圈啦，我哋穿過佢，跟住有一個 title 顯示出嚟咁樣。咁所以咧，我哋陣間 tutorials 咧會分成3個部分，一部分就做呢啲圈圈。咁呢啲圈圈咧，其實就係 from 一個 YouTube 嘅 tutorials 嘅。咁我係睇咗，跟住覺得幾靚，咁跟住咧就將佢咧就變化少少就放咗落去我哋呢個 opening 嗰度，咁跟住呢啲文字嘅部分咧就係好 standard 噶啦，大家成日都見到一啲 opener 嘅文字啦咁樣，咁所以第二個部分就係做個 title， 第三個部分就將佢黐翻埋一齊變成而家你睇到嘅呢一段片，咁所以咧而家我哋開始整圈圈先。好，咁我已經開咗個新嘅 AE 嘅 project 啦，跟住咧就開個新嘅 count 咁樣，咁啊 size 我 set 咗做4000乘4000啦，咁啊30 frame per second， 咁你都可以 set 個長度俾佢，咁呢度 set 咗做10秒嘅，咁如果你到時個畫面你需要顯示耐啲嘅話，咁你可以自己整長啲佢都 OK 嘅。咁個 count 嘅名咧，咁我叫佢做圈圈先啦，或者你叫佢做咩名都可以，你認得就得啦。咁跟住 OK 佢。好，咁跟住咧喺呢一個空白嘅 composition 上面咧，我哋就生個圓形出嚟啦，咁樣，咁所以喺任何嘢都冇選擇嘅情況之下咧，撳翻我哋嘅形狀工具，揀翻你嘅 ellipse tools 啦，跟住咧你可以 double click 佢，咁佢就會變咗個圓形嘅 shape layer 喺度啊啦，咁樣，咁我哋唔使要咁大嘅，咁所以咧我會喺 ellipse 嗰度打開，跟住個 path 嗰度打開，跟住確保佢係即係鎖鏈鎖住啦，咁你一路校嘅時候佢就會一個正嘅圓形啦。咁跟住咧可以 around 校到咁大左右，跟住咧就將佢嗰個 stroke 嗰個 path 咧就校粗啲咁樣，咁我就 set 咗做550咁樣嘅，咁啊 based on 你想要嘅 style 嗱，粗啲幼啲你都可以校嘅。OK， 咁我哋而家整咗個形狀出嚟，咁跟住第二步其實就係要校佢嗰啲顏色啦，咁樣，咁我哋先校咗佢嘅基底嘅顏色先，咁其實咧佢係一個彩色嘅漸變圈嚟嘅，咁當然顏色你都可以自己去改啦，咁我先跟翻我本身做嗰個效果就係一個彩色嘅圈圈，咁所以咧我喺 Effect Control 嗰度啦 ，right click 佢，咁跟住咧就 Generate 啦，跟住就揀翻 For Color Gradients 啦，咁樣 ，OK， 咁跟住咧就一樣啦，可以控制呢4個點嘅顏色去改變你呢個圈圈嘅顏色嘅，咁當然而家咧佢個彩度咧就非常之似長輩圖啦，咁樣，咁所以我哋咧就校一校佢啦。黃色呢一度我可以將佢校到橙少少咁樣，咁當然你話唔要咁 colourful， 你要好即係 monotone 得唔得咧？都可以嘅，你自己即係慢慢去校啦。咁最緊要咧，即係如果你話想 smooth 嘅話咧，你每一個 point 同每一個 point 之間咧，最緊要就跟翻呢個 hue 嘅轉變，因為如果唔係咧，佢嗰啲漸變中間嗰啲位會好核突㗎，即係例如你而家橙色啦，咁你而家應該係跳去綠色啦。如果你突然之間跳到去藍色嘅話咧，呢啲位就會變一怪怪的咯，即係佢個漸變冇咁 smooth 咯。相對嚟講，即係例如你變去綠色，佢個漸變係 smooth 一啲噶嘛，因為佢喺個即係個 color spectrum 上面係連住嘅咁樣。咁當然啦，你都可以即係校少少佢嘅深淺，或者佢個即係深淺度啊，個 hue 咋，佢嗰個 saturation 啊咁樣。咁你呢啲可以慢慢去調校啦咁樣。咁例如我好快咁樣 turn 一個 so far 都還可以嘅顏色，你再移動下佢嗰啲位咯，係啦，即係其實你見到嘅呢個粉紅色同藍色呢度中間有啲灰灰地嘅，呢啲灰灰地嘅呢啲位就係指佢嗰個漸變唔夠 smooth 啦，咁你可以減低佢漸嗰個量，又或者移動佢令到佢顏色嘅比例多啲少啲，咁啊做靚嗰個圈佢咁樣。好，咁我先假設咗咁樣 OK 先啦，咁樣，咁而家一個平面嘅圓形啦，咁樣，咁我哋咧就要加啲光影效果俾佢，令到佢咧就睇落去 3D 一啲啦，咁樣。咁我哋假設佢係一個冬甩形狀嘅圈圈咁樣，佢擺咗一個台面啦咁樣，咁所以咧其實佢中間呢個部分會係凸起嘅，係咪？咁跟住靠近外面同埋入面呢度咧，咁應該就係即係收落去噶嘛，咁樣，咁所以咧就一邊光一邊暗嘅 ，based on 你嘅打燈啦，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分呢2部分去做啦，咁樣，咁我首先做咗凸起呢一個部分，即係中個圈嘅中間呢一個部分先啦，咁樣，咁我做法好簡單嘅，即係將而家呢一個 shape layer 啦，就撳 Command D 將佢 duplicate 先，跟住咧就將新呢一個 layer 嘅 effect 咧 delete 咗佢，係啦，變翻原狀先，咁啊，咁我可以繼續喺上面呢一個 stroke 咧呢一度。
校翻細佢係啦，因為你反光嗰個位其實係就係得中間呢度咁少嘅啫嘛，係咪？佢唔會成個都係反光噶嘛，咁樣。咁跟住顏色上面咧，咁我今次咧就會用一個深少少嘅顏色嘅，係啦，接近黑色嘅顏色。咁跟住咧，咁你話個光打落去唔會係咁樣一條線噶嘛，係咪？佢會應該係化化地噶嘛。咁所以咧，我就會喺呢一個 layer 嘅 effect control 呢個位咧就 right click，跟住咧就揀 blur。跟住咧就揀 fastbox blur 或者其中你中用邊隻都得嘅，其實係啦。咁跟住咧就將佢個 blur radius 咧推高，係啦。咁你就會覺得，咦，佢而家似有少少立體感咯喎，即係前面中間有少少即係凸起或者凹落去啦。即係 based on 點樣理解呢個光影咧，因為我哋冇周圍嘅環境話俾佢聽佢究竟係咩形狀啊嘛，係咪？咁跟住咧，而家你咁樣睇落去都 OK 啦，不過好似即係有啲太深色係咪？咁所以咧我就會喺呢一個 shape layer 嗰度啦，跟住撳 keyboard 嘅 T 掣，咁開咗個 opacity 出嚟，跟住將佢校到去透明一啲，咁樣咧嗰個真實感咧就會好啲啦，即係自然一啲啦咁樣。咁啊當然啦，佢個顏色你可以即係而家佢係一個深嘅棗紅色，咁你可以襯翻嘅，呢個係以即係可能係橙橙地紅紅地色為主嘅咁樣，係啦。咁如果你話想佢 brand 得更加即係令到啲顏色再突顯啲咧，咁你可以開埋啲 brand mode 嘅咁樣。咁咧如果你喺呢個 layer 嗰度隔離呢度應該有得俾你揀 mode 嘅。如果冇係因為你轉咗去即係 switches 嗰度嘅啫，咁你喺呢個掣度撳你就可以轉嚟轉去啦。咁樣好唔 OK？咁跟住咧就撳呢一個 mode 呢度打開佢，就係你平時 Photoshop 上面見慣見熟嗰啲嘅 branding mode 啦。咁樣咁啊暗啦光啦中間灰係咪？咁我今次咧就因為深色啦，咁我就暗呢一啲啦。例如我將佢開着呢個 color burn， 咁跟住你就會見到咧，佢個顏色深咗，而佢係會參考埋你本身圈圈嗰個顏色嘅咁樣，咁啊令到佢嗰個發光感覺更加強咯。咁樣咁我可以將佢較即係光啲暗啲咁樣。咁因為呢個 color burn 會 reference 你兩個 layer 嘅顏色啦，咁所以而家咧呢一個 stroke 嘅 color 其實係偏向橙啲嘅，咁所以橙色呢邊係會明顯啲。如果你將佢較到近藍色啊或者近綠色咧，咁你會見到即係綠色呢一邊就會明顯啲啦，係咪？係啦，咁所以咧即係你紅啲，咁紅色呢邊就會明顯啲。咁所以你其實就即係自己 adjust 一下，你想你而家嗰個圈嗰個形狀嘅顏色係點樣。咁如果你話真係唔夠用嘅，你可以再 set 啲 gradient 俾佢去校到佢再 detail set 啲嘅咁樣。好，咁而家就整起咗凸起呢個部分啦，跟住整埋即係呢個外圍同埋內圍，外圍同埋內圍 ，OK。好，咁呢啲位應該咧就會係即係，因為你中間呢度係黑啦，即係暗咗啦。咁你另外兩個邊位咪應該會係光啲咯。咁個對比先至有噶嘛，有光有暗，係咪？咁所以我哋繼續 create 一啲嘅圈圈啦，咁樣。好，咁今次個圈圈咧，我可以一樣啦。我 duplicate 最 basic 呢個 layer one 啦，跟住 command D， 跟住我將佢拉到最上面咁樣，係啦。咁跟住咧一樣啦，你將個四色 gradient 可以 delete 咗佢噶啦。咁佢變翻呢個色。咁如果你話想分翻開咧，你可以一樣咧 layer 改名啦，我改一改咧，因為咧如果唔係嘅話，陣間就會係開始亂噶啦。呢個係 dark 咁樣。咁如果你想改呢啲顏色都得㗎，你可以撳呢個顏色咧，跟住你可以將佢我轉做 yellow 咁樣，咁佢就會將成行色變咗 yellow 咯。你 dark 呢度你一樣可以撳下個顏色，跟住你將佢變做即係dark green 咁樣，俾我知道佢係即係暗啲嘅咁樣又得。係啦，咁啊方便我哋睇嘅啫，純粹嚇，佢冇影響嘅。好，咁跟住呢個 shape layer 咧，咁跟住今次咧我要將佢打開啦。咁跟住喺 content 嗰度打開 ellipse 打開啦。今次我唔要佢嗰個 stroke 㗎，我 delete 佢個 stroke 先咁樣。咁佢個填滿其實我哋都唔要佢呢一個 fill 嘅，我哋要一個 gradient fill。咁所以我一樣 delete 呢一個 fill 啦。跟住咧就喺 add 呢度撳一撳，跟住咧就揀gradient fill。OK， 咁跟住將個 gradient fill 拉翻上去個 path 呢一個位置咁樣。好，咁跟住咧我可以打開佢，跟住咧咁我就撳 edit gradient 啦，咁樣咁跟住就會有呢一個嘢走咗出嚟啦。咁今次咧嗰個顏色咧我可以係白色去白色嘅，咁所以下面兩隻咧都係白色，咁只不過咧上面嘅透明度咧其中一個透明度咧要將佢校到0咁樣。係啦，咁只不過而家個 gradient 好奇怪就因為佢係由左至右啊，因為而家個 gradient 係一個 linear gradient 啊，咁所以咧我要喺個 type 嗰度打開佢啊，揀 radial。
OK， 咁跟住你就會見到佢中間一點就揈開咁樣。咁你當然可以透過呢一個 start point 同埋 end point 去校佢嗰個嘅 gradient 嘅大細啦。咁又可以拉佢呢個手柄都得嘅。咁啊由中間放出嚟啦。咁你可能放到即係啱啱見到呢個位啦。咁你又唔好太過出，因為你咁樣會露到呢個圈出嚟，係咪？咁所以我咧就放喺呢個圈入面咁樣啦。OK， 咁我而家咧你又見到佢有一個漸變啦喎。咁但係你個顏色我冇理由中間有嗰嚿白色喺度噶嘛，咁樣，咁所以咧我今次要再將呢個 base layer 咧就再 duplicate 一次，我想攞埋佢呢一個邊位做一個嘅 alpha max 咁樣，咁所以咧我將個 base layer 咧一樣啦 ，command 跌多一次，跟住將佢拉到即係 shape layer 3上面啦，咁跟住一樣 delete 咗佢個4 color gradient 先，好，咁跟住咧就將呢個 shape layer 3嗰個嘅 tracking map 咧就撳開佢，就揀翻呢個 alpha max base 2啦，咁樣係啦，因為我個名係咁樣啫。咁你就會見到咧，佢中間呢個白色位冇咗啦，佢淨係 show up 喺呢一個圈圈入面呢一啲嘅漸變。咁你其實你開關佢你就見到噶啦，佢多咗少少嘅顏色嘅漸變，係咪？咁如果你一樣啦，覺得佢唔夠光，你可以打翻開呢個 shape layer 啦，喺佢個漸變嗰度你校佢嗰個嘅闊度又得，你將個 edit gradient 咧呢一度校又得嘅。咁例如你可以將佢嗰個顏色推埋啲，咁佢就會好實啦。咁如果你開啲咧，咁佢就會冇咁實啦，係咪？咁跟住咧，你又可以一樣啦，將佢個透明度減低啲，加多啲，咁都得嘅。校到佢咧唔好有呢啲咁嘅邊位俾人睇到就得啦。好，咁啊整完入面，咁啊外面嘅做法其實都一樣嘅啫。咁不過我先將佢哋改一改名啦，有咁樣，咁一樣啦 ，layer 3咧，咁我就撳一下 enter 掣啦，跟住就改名，佢應該係 inner 啦，入面啦，係咪？咁跟住咧呢一個 mask 咧就一樣撳下 enter 掣咧，就 inner 嘅 mask 啦，咁樣，咁跟住我一樣啦，將佢個顏色轉埋做黃色，咁樣，咁啊方便我見到嗱，佢哋係同一個 layer 啦。咁跟住我一樣將呢兩個 layer 選擇晒佢，跟住 command D duplicate 佢，咁啊唔要黃色，今次我轉做其他顏色先，紅色啦。咁樣係啦 ，peach 個即係橙橙地色啦。OK，咁跟住咧就改翻佢做 outer 啦，即係外面啦。咁樣咁跟住一樣啦 ，outer 嘅 mask 啦。好，咁跟住望下先，而家咧我將佢嗰個即係嗰個 mask 咧撳走佢先 ，no track mask 先。跟住個 mode 我校翻去做 normal 先。咁啊睇下究竟而家嗰個漸變係咩情況。咁啊咁樣嘅喺中間。咁今次我要喺外面滲入嚟啊，咁所以我要調轉佢個 gradient 啦。咁我咧就先打開呢一個 outer 呢個 shape layer 啦 ，content 啦，今次個 ellipse 啦。咁跟住 ellipse path 先打開先嗱，因為而家咧個圈圈喺中間度噶，咁我要喺外面走入嚟，咁所以其實嗰個即係 ellipse 個圓形要大啲，咁所以我先將個圓形較大啲先，咁你見到個框框咧就發大咗。好，咁跟住咧就先至較 gradient 啦，個 gradient 打開佢啦，喺 edit gradients 呢度撳開佢。好，咁跟住我今次轉翻做白色去白色啦，咁樣，咁跟住咧個漸變咧就調轉啦，而家係由中間發出去透明啊嘛，咁我想由外面走入嚟，咁所以呢度係透明，咁呢邊係唔透明，咁我要將個透明呢一個 stop 咧調轉拉過嚟呢邊，係咪？咁你咪外面入嚟咯，係啦，透翻啲黑色出嚟咯。咁今次唔使透咁多嘅，透少少得啦。咁我將呢一個拉到佢外啲，呢邊係啦，調轉呢邊咁樣。咁樣，咁你就校到佢哋想要嘅漸變位啦，咁樣跟住 OK 佢。咁當然啦，你話點解呢度會咁多咧？係因為你呢個 gradient 嗰個柄咧未夠出啊，係啦，咁你再出一啲咁樣，咁你就見到佢好似咁樣發光啦。咁但係而家咧就好似多咗層透明咁樣。咁因為我哋啱啱熄咗個 track matte 啦，咁樣，咁你中意可以保留呢一個即係透明膠嘅效果嘅咁樣，咁如果你唔使咧，咁我就會照喺度開翻着嗰個 outer 嗰個嘅 track matte 咧，就變翻做呢一個嘅 outer mask，咁佢咧就會淨係保留呢個邊緣啦，即係你熄佢個眼仔咧，就會見到佢有少少咁樣嘅立體感咁樣。咁當然啦，一樣咧，你可以即係校翻佢實色一啲啦，令到佢嗰個感覺咧係明顯啲。咁咧就 around 咧，我就校好咗個圈圈啊。